會行呢個2號山南灘啊，出發啦！我哋會先過馬路先啊。我哋會沿住呢個深井村路入去啊。我哋會到呢個深井商業新村啊，然後右邊呢度有樓梯上去啊。樓梯上嚟啊，穿過呢個門上去。到呢度係入間位咯，喺度上去。右手邊呢邊有絲帶，我哋跟住走。到咗露天嘅位置啊！影到。繼續跟住師奶走啊！爬咗上嚟㗎，不過好簡單呢個，比較開揚啊呢個位。繼續向前啊，前面有絲帶。行到呢邊呢，差唔多行完啦，跟住兩條絲帶繼續上去。哎呀，穿過呢度，
到山頂啦，標高柱啊！出嚟，今日嚟咧，最主要都係試下部飛機啊！呢部嘢一個人行山非常之好用，有個跟隨模式。而家落緊山啊！落山嘅路段就唔多點拍啊，因為難。